點啊？你講咩啊？嗰個女孩子，個女孩子戴住個eyeglass 嘅。嗰個係咪許晴嚟㗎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邊個嚟㗎？係嗰個蟾鼠嗰啲動物啦，叫咁樣叫，跟住佢之前跟佢姐姐捉走佢，捉走佢兩床被，因為啲差人捉咗佢啊！差人捉咗邊個啊？捉咗啲兩隻啤啤熊咯。係咩？咁兩隻啤啤熊做錯咗啲咩事咧？差人拉啊？係啊。咩做錯咗啲咩啊？佢好曳啊！佢咧同媽媽拉佢出街，跟住咧佢同佢上咗天空喎。上咗天空，跟住咧？跟住佢打佢媽媽。打佢媽媽，所以俾警察拉。咁你有冇打媽媽啊？冇。咁你又好乖啦，乖唔乖啊？乖。一時時啦，係嘛？唔係咯。唔係係幾時啊？6月7號。你好乖啊！6月7號。點解6月7號咧？點解6月7號咧？點解6月7號好乖咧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就因為咧，我唔係曳嘅，星期日我就曳噶啦。星期日就曳啊？咁點解先得㗎？點解平日唔曳咧？星期日曳咧？點解咧？係啊，我因為咧唔係太好嘅，我有少少好嘅，但我好中意自己琴嘅。琴喺邊啊？琴喺樓上啦，呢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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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轉個彎，跟住就閃住就一琴噶啦。跟住就俾媽咪鬧啦。嚇？跟住就俾媽咪鬧啦。唔係。咁你周圍琴媽咪唔鬧你咩？唔會噶，一日出街玩上滑梯，個公園咧仲係有上滑梯嘅。我又有 swing 啦，我又有 slide 啦，我又有蹦牆啊，都幫我拖住我琴啦，有幾個叔叔拖住我嘅琴啦，冇人同我一齊去咁樣琴啊！其實你講咗好多嘢，但係點解咧好似冇容量咁嘅？好似完全冇意義咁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好似都唔係嘅，我唔係真係發現咗就呼涼音啊！我唔係咁恐怖音啊！我想天冷個我就擦好。OK， 瞓覺。好，瞓覺啦，水晴瞓覺啦。聽朝因為你要好早起身啊，真係聽朝真係好早起身，冇得賴床噶啦，聽朝。好冇？好冇？我哋唔可以賴床噶啦，聽朝。